大家好，今集嘅妙道法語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叫一念轉化嘅主題。咁其實一念轉化個關鍵詞呢，就係一個轉字啊。咁我哋要講咩呢？就係講佛家裏邊呢，有句好出名嘅偈語嘅，就叫煩惱即菩提啊。咁呢個出處呢，就喺六祖慧能嘅《壇經》入邊嘅。咁佢講呢，前念着境即煩惱，後念離境即菩提。即係個意思，即係話你之前嗰個念有煩惱嘅話，你着咗相啊，執着咗嘅，你就係煩惱。但係跟住嗰個念，如果你能夠離開個境，咁呢，你就係有菩提啦。煩惱就即時會轉為菩提啦。咁聖嚴法師咧喺講呢個煩惱即菩提呢個偈語嘅時候呢，佢都寫咗一個我覺得好好嘅寫得，就係山不轉路轉，路不轉人轉，人不轉心轉。即係話呢，當你遇到一個山，你穿唔透過去嘅時候，咁咪起條路兜過去咯。咁當你面對住一條路，你過唔到嘅時候，咁咪人慢慢兜過去咯。彈性啲啊嘛，可以。咁最後，當你嘅人遇到問題嘅時候，你發覺你自己好似塞咗喺度。咁其實呢，你應該明白呢，你自己係可以轉嘅，因為你嘅心係可以轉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出邊嘅環境我哋控制唔到，但係有一種境呢，我哋一定控制到嘅，就係我哋自己嘅心境。咁所以呢，煩惱即菩提，其實呢，一定係當下你嘅念主宰嘅，係煩惱定係菩提，就睇下你識唔識轉啦。唔好即係當有煩惱嚟嘅時候，唔好抱怨，接受一切，咁你嘅煩惱呢，就會好快成為一種智慧，去讓你知道點樣去解決，點樣去面對，點樣去處理佢，然之後最後放低佢。